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收睇賽馬小子嘅頻道啦。咁上一次咧就終於斷咗纜啊，冇辦法啦嚇。咁可靠大師其實賽前都預計佢會擺前啦嚇。望空又得，咁揾遮擋都得。點樣知佢望空咧，去到末段咧就變咗均速啦。咁過極都過唔到前面啲馬。變咗最後咧就跑咗第六翻嚟啦。至於跑得好快啦，同埋藍俊賢呢兩隻腳咧，跑得好快，其實全程捉到隻馬就係跳起咁滯㗎啦。所以我覺得等於冇跑過啦，其實都係嚇。藍俊賢就晨早揈咗去3點望空咧，咁其實都係等於冇跑過啊。所以睇下練馬師下場呢啲幾隻馬點樣部署咯，再去做跟進咯。但係就真係冇辦法嚇。至於 Facebook 嗰度咧，喵喵怪其實都係賽前預計佢會擺前少少啦。跟住睇下有啲遮擋啦，守好位啦。但係你打開咗直路咧，衝落去又真係唔係好多嚇。變咗嗰隻做好自己咧，其實我之前都有貼過啦，做好自己咁就可以放到翻嚟啦嚇。冇辦法，有腳冇膽啦。希望今次星期三嘅賽事咧，我嘅心水咧可以幫大家贏錢。而我相信咧，我呢一匹馬咧應該今次係會有啲分頭嘅嚇，都應該係會半冷㗎啦，就唔係一隻熱門嚟嘅嚇，應該係變咗半冷嘅。我咧就想推薦咧就係今次咧我想推薦第4場嘅4班嘅1200米賽事啦。今次跑馬地咧係會用 C+3跑道嘅，C+3跑道我都係相信咧前置守好位嘅馬匹咧會有優勢少少嘅。所以咧我今次想推薦嘅馬匹咧就係5號嘅雷神太保。點解會揀呢隻雷神太保咧？其實如果你睇賽績嘅話咧，雷神太保咧其實就冇點上過名嘅嚇，冇上過名嘅。但係點解會揀呢匹馬咧？首先啦，布文騎咗3次啦嚇，3次都跑1000米啦。今次增程1200咧，亦都係繼續布文騎嘅。但係今次咧係減咗5磅嘅，同埋我自己覺得咧1200米始終都係啱呢匹馬嘅發揮多啲嘅，因為1000米我覺得隻馬唔係好爆得起嚇。所以我覺得其實上場嗰個1000米真係其實跑落去咧真係嗰個效果麻麻地嘅嚇。可能幕後就決定同騎師決定啦。跑翻1200米可能會好少少，所以今次咧就跑1200啦。其實季初咧何澤堯跑嗰幾場沙田1200咧，其實都走咗光㗎啦嚇。何澤堯呢場192咧，大家去睇翻咧，其實係塞車定係最尾撲上嚟，其實個勢係真係唔差嘅。所以我覺得1200米其實已經證明過㗎啦沙田。始終跑馬地咧，你話444呢場都跑過啦。但係嗰場我亦都有之前係講過咧，就係話巴道嘅發揮咧就麻麻地，因為晨早走咗上去咧，用咗即係轉彎嗰陣時已經用咗一段，所以去到末段就唔多啦。但係我覺得1200米始終啱嘅嚇。同埋咧晨操方面咧，今次隻馬咧係好罕有地咧嚇，第一次順從化嘅。如果第一次順從化嘅話，我相信都係希望可唔可以俾啲新勝咁隻馬啦嚇。睇住前段咧冇咁立啦，而冇咁跟前少少跑咧，睇下可唔可以跟到啲4、5位。我相信3檔嘅話咧，其實都好跑，因為2檔嘅有運行唔係好快啦。1檔嘅團結戰靈咧，我相信咧係會擺前少少嘅。所以我相信3檔嘅雷神太保咧係坐底可以易貼啦，甚至乎貼埋欄都冇問題嘅。如果 C+3欄俾佢貼到埋欄嘅話咧，我相信佢今場好大機會咧可以鏟到入嚟3甲嘅位置嘅。所以咧，我自己咧就會想試一試呢隻5號嘅雷神太保啦。至於你話我自己個人嘅配腳咧，我首先會揀翻2號馬嘅團結戰靈先啦，因為團結戰靈咧其實初次都唔係初次㗎啦嚇。上場跑場沙田1200咧667咧，其實呢一場賽事咧佢證明其實我覺得唔差嘅，因為其實龍之輝啦嚇，有表現嘅馬啦，魅影歌飛啦，正氣清區啦，風再起時，健康快車，非凡，但呢啲馬全部都係今季有表現嘅馬嚟嘅嚇。佢咧只係輸佢哋咧係2個馬位左右嘅啫。所以我覺得佢嘅實力咧其實係已經係證明咗啦。今場咧佢排1檔咧係絕對好跑，因為一定係貼到欄啊。亦都係可以擺到前咧，我相信非常之好跑呢隻馬嚇。落到班用梁家俊，梁家俊之前都騎過2次啦。所以我覺得呢隻馬用到梁家俊冇問題啦嚇，睇下佢點樣發揮到時嚇。亦都賽前咧係今日嘅時間裏邊咧都拍咗一課紫荊歡呼。紫荊歡呼其實啱啱都有交代到啦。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做咗功夫特登過嚟跑呢場咧，我覺得係想恰啲弱啲嘅對手咧。落班第一場就要搏一搏㗎啦呢隻馬嚇。至於你話我第2隻配腳咧，其實我有考慮過幾隻馬啦。我本身有考慮中華萬里啦嚇，亦都有考慮咗呢隻叫做駿馬之星啦，同埋魔界嘅嚇。我最後咧，如果我暫時目前嚟睇嘅話，當然啦，要睇下臨場會唔會有落雨，因為其實我睇天文報告咧，聽日咧其實有機會會落雨嘅嚇。所以就到時再睇。但係我會喺呢3隻馬度揀啦。但係我覺得我自己目前傾向咧，如果冷門有可能會拖魔界，因為其實我覺得魔界咧上場馬咧，我覺得雖然話佢輸9個馬位咧，但係上場馬佢太蝕啦嚇。佢始終咧，我覺得而家呢隻馬嘅氣量咧
1400已經係頂㗎啦嚇，1400已經頂啦。咁啊上場1400佢特登着意咧去擺錢啦，放頭即係擺錢跟錢啦。咁結果咧翻到嚟咧就跟咗個好快嘅步速啦。咁啊去到最後200米咧就散咗嘅嚇。咁但係你睇翻呢場馬可以跟到快步速而唔斷嘅馬咧，去到下一場咧全部都係有表現，譬如綠野飛馳啦，跟咗個快步速啦。咁但係啱啱咧都係同隻喜尊龍咧鬥到叮當碼頭嘅嚇。咁跟住你見到同心同樂咧又係跟住呢個快步速啦。咁啊再出咧跑第2嘅。咁跟住做好自己咧，亦都係我 tip 嗰場啦嚇。咁啊放快咗，咁啊翻到嚟跑第5啦。啱啱咧星期日嘅賽事咧都已經贏埋㗎啦。所以我覺得跟得呢個快步速嘅馬咧，其實都係好強嘅馬嚟嘅。咁始終魔界佢第一次跟咗個咁快嘅步速咧，輸9個馬位。然後今場咧佢最大嘅變數係佢縮程跑翻谷草，而呢一隻馬跑谷草咧係一定好過沙田嘅嚇。咁因為佢力短嘅馬嚟嘅，咁所以佢話縮程變咗1200米跑谷草1200啦。咁然後佢之前1650其實已經走咗少少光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咧佢可能跑3場沙田嘅唔同路程咧，隔咗沙，然後翻嚟跑谷草1200米。咁但係最大嘅難度咧，始終都係今場係私家3粒嘅80檔咧，留到最後衝上嚟唔知衝咗幾多。咁但係如果我覺得呢隻馬如果又係變咗冷門嘅馬，我自己個人就會就會傾向再拖多次啊嚇。咁始終佢要翻嚟谷草嘛。咁至於你話中華萬里咧，始終呢隻馬我覺得太耐冇跑啦。咁上場其實咧嗰個表現唔算太差嘅嚇，同隻任何間嘅情況啦。咁啊翻到嚟咧就輸3個零馬位跑第9。咁所以你話今場落班有冇機會咧？用翻霍雲星，我覺得就係因為用翻霍雲星，我覺得個機會係有。因為之前咧霍雲星都有幫呢隻馬咧，其實已經係摸過一課大閘㗎啦嚇。咁所以我覺得用翻霍雲星都有機會嘅。咁所以但係呢隻馬就到時再睇啦嚇。咁至於你話駿馬之星咧，咁其實之前文家良道咧，其實都有幾場係有少少走光，但係最後就不似預期啦。咁啊所以轉咗羅富傳道啦。咁但係轉倉馬嘅第一鋪咧，通常自己個人都會傾向睇一鋪先嘅嚇，除非話特別好分咁樣啦。咁所以我就目前3隻馬入邊咧，我自己會傾向拖一拖魔界嘅嚇，咁就睇下有冇驚喜咁樣啦。咁你話至於其他馬，你話譬如貴麗人生咁樣，貴麗人生上場其實快閘啦，但係去到末段咧，其實衝落去咧就唔係好多㗎啦嚇。咁所以呢隻馬我唔要啦。咁你話有運行未得嘅馬，咁我唔要啦。鼓浪好友咧，其實上場馬咧好似叫做放出嚟，好似跑第4咁樣啦，落重飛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上場咧個段速咧個時間咧唔係好靚嘅啫嚇。咁所以我覺得前2段都係慢嘅，咁所以我覺得佢放咗出嚟，咁末段又拉唔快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就今場個難度比較高，咁就唔要啦。咁鄉村運長期都係啲1000米可能3、3、4、4咁，但係1200米始終難度對佢嚟講比較高少少啦。咁所以我就未必會要呢隻馬嘅。咁啊，比特星啊，甚至乎節節有福咧，呢兩隻馬咧，其實上場咧又係一個弱組度啦，一個慢時間咧就放出嚟啦。咁啊，叫做捱到第2、第3名啦。咁但係其實睇翻個組嘅水準，其實真係唔係好高啦。例如話電訊驕人都好辛苦先投馬嚟㗎啦。咁之後個堆馬其實再出都唔得嘅嚇，全部都唔得嘅。咁所以我覺得弱組嚟，咁我就唔要啦。咁所以超勁火力啦嚇，超勁火力呢隻馬其實我覺得始終都係季初即係霍雲星嗰度搏咗好多啦，潘頓都搏埋。咁啊，今場用咗巴道嚇。咁我覺得巴道同呢隻馬又未必話咁合拍喎，始終又冇點摸過一課啦。咁賽前操練都唔係話特別積極啊，就係普普通通順其自然咁嘅情況底下咧，咁我覺得9檔嘅話都難發揮㗎啦嚇。咁所以呢隻馬可能會降班5班先再睇呢隻馬。咁所以總括而言咧，我自己咧就會心水下5號馬嘅雷神太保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拖埋2號馬嘅團結戰靈啦，同埋12號嘅魔界嘅嚇。咁就希望我今次嘅心水咧可以中翻啦嚇，亦都幫到大家贏錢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分析嘅話咧，都希望幫手share 啦、like 啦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開埋個鈴鈴啦。咁下次有新片嘅時候咧，就會第一時間通知到你㗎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